啊，就係上邊嗰度火燭啊，燒着咗啊！嗰度咪倉庫嗰度咯。有幾多後生仲知道清平飯店4個字？唔知咁火爆啊！要等位，都係凍嘅，係，因為清明雞係要凍嘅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位置人民中路。咁今集影片咧，老婆就話想去新開嗰間清平雞嗰度試下嘅。咁啊，嗰度又係龍津路。咁我話啊，不如我過嚟呢邊睇下先啦。睇乜嘢咧？我想去人民南路13巷嗰度啊，布匹批發市場嗰度咧。早前咧咪話發生火災嘅，咁啊萬幸就係冇死人啊，好似死咗一個，係啊。咁啊，我就諗住今日過去嗰邊睇下先至再去食清平雞。位置人民中路，咁咧一直往前行咧就係向南嘅，咁啊再往前行少少咧已經就到13巷㗎啦。咁如果喺前邊往左轉咧，就可以翻去惠福西路咯喎，即係繼續行就你去得到北京路啦嚇。咁當然係好遠嘅。咁另外對面咧呢度叫做美銀中心美國銀行大廈，咁但係同美國銀行啊係冇乜太大聯繫嘅啫嚇。但係咧裏邊嘅餐廳係特別多嘅。喺人民中路呢度咧，亦都可以見到有好多騎樓嘅，而且佢種騎樓咧係樓上仲有人住㗎啦，好似對面呢啲就係啦。咁喺廣州好似咁長嘅一連串係有騎樓嘅咧，就仲有人住啊嚇，又其實並不太多。至於上邊呢個咧，就係人民橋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，就喺我出世無耐落成嘅。咁好多人都話咧，自從建成咗人民橋之後咧，中山路呢一段就變得冇以往咁興旺啊！以往咧廣州啊，其實從好耐以嚟咧，一直以嚟咧，呢度都係一個商業旺地嚟嘅。因為以前咧呢一段啊叫做新寧路啊，呢度咧有好多商鋪啦，譬如話嗱，我哋而家見到對面嘅騎樓啦，包括咧我爸爸即係仲比我當時比我而家仲要細個，佢應該係啱啱出嚟做嘢無耐，就喺呢度附近工作㗎啦嚇。佢對呢邊咧都比較熟悉啦，應該嚟講係。但係自從起咗人民橋之後咧，即係點講咧？如果你話既可以講話風水學説啦，其實咧亦都係一種心理暗示，又或者係一個建築學上啊，或者甚至乎講到城市管理都仲得添。試諗一下，如果我講以往可以喺左邊呢度嘅地鋪買完嘢，又過對面繼續買，兩邊係交流比較暢順嘅話咧，咁生意肯定係會比而家好啊！再加之上邊整咗人民橋，唔好講話而家呢啲樓有幾舊啊，其實佢哋對佢哋咧賣盤我諗都冇乜㗎嚇，真係好大影響啊嚇！遮住晒啲光線，最尾咪變成咁咯。久而久之咧，咁啊地鋪咧都仲有生意做嘅。譬如好似呢度咁，仲有啲餐廳啊，賣手機啊，賣童裝啊咁嘅。咁啊，再有咧，先頭我講錯名啊嚇，我講咗新寧路，其實呢度豐寧路先啱啊，豐收嘅收，寧靜嘅寧，豐寧路。自從起咗人民橋以後咧，好多生意都變得差啦。但係唯一一樣生意咧，越做越好就係服裝啦。咁因為咧嗰啲屋變成咁之後咧，住嘅人就越嚟越少啦。咁住嘅人越嚟越少咯，咁佢點辦咧？有啲咧就可能租出去做貨倉啦，甚至乎咧租咗出去做鋪頭啦。仲有一個行當嘅生意喺廣州咧，就係配眼鏡啦嚇。如果係要平嘅，其實質量唔差，我之前都講過嘅，絕對嚟到人民路呢度咧係有好多選擇嘅。咁之前咧。大概早應該上半年都有啊，尤其一季度，哇超級多人咧發嗰啲email 啊，公司也好，代理公司也好咧，發俾我哋啲 YouTuber 咧，叫我哋做廣告賣廣告啊，關於眼鏡啊咁。其實
嗱，首先第一個咧，我係唔係好中意代言接廣告，但係咧，如果我再做完嗰個代言咧，我同人哋講深圳配眼鏡有幾平，咁然之後一對比翻人民路呢度咧，咁啊價格又爭咁遠，所以最終我都係冇同人哋傾得成呢個代言就係咁解啦。喺廣州批發市場嘅批發市場啊只要佢願意做嘅話咧，基本上華南區都已經算係最大，我唔敢講全國。大家可以是但攞一樣出嚟睇下，包括眼鏡都係嘅，幾多眼鏡城呢度一路行落去都係嚇。咁香港嗰啲咧就價錢梗係貴啦，其實深圳都唔會平啊，只不過對比香港係更平啫嘛。記得咧，大概2000年前後到啦嚇。咁我啲親戚啊，香港啲親戚咧，專程翻嚟人民路配眼鏡，一來咧佢哋對香港嘅親戚對人民路咧又熟悉到不得之了啦其一，第二咧真係平噶嘛。呢度咧就開始逐漸變得繁忙啊！樓上又有呢度又有人民醫院啦，呢度又有配眼鏡嘅地方啦，再往前行就係賣衫嘅地方啦。穿過一堆賣眼鏡嘅鋪頭之後咧，我哋慢慢咧就會開始見到嗰啲服裝批發嘅鋪頭啦。咁因為火災過咧，當時我仲記得，當時我係喺番禺食緊排骨飯嘅，係啊，番禺廣場附近、市橋附近啦嚇。咁睇到新聞就講哇大火燭啊咁樣，我就奇怪啦，究竟咩事咧咁？原來又係服裝批發市場。咁呢啲服裝批發市場咧生意又好啊，但係咧因為佢哋要擺貨啊，要有倉儲啊，咁所以咧其實係幾容易引起火災。之後咧佢就唔同眼鏡咧一箱咧可能賣好耐㗎啦嘛，有幾多貨嚟㗎係咪？咁但係服裝就唔同啦，佢人哋嚟攞貨一袋一袋、一包一包咁攞啊嘛，咁所以咧就或多或少都會有消防隱患嘅。自從火災之後咧，我都係第一次過嚟。我發現咧，好似真係靜局咗好多喎，安靜咗好多喎。以往呢條路行都行唔到嘅喎。咁嚟到呢一段咧，人民南路已經係好接近服裝批發嗰啲鋪頭嚟㗎啦。咁再往前行少少咧，就係狀元坊嗰個入口啦咁喺呢度咧，因為好多舊屋啊，佢哋嗰啲消防改造咧都不是太容易嘅。咁所以咧，狀元坊點解冇咗？其實個原因就係咁啫嘛。佢根本冇辦法改造，而且如果人太多嘅話咧，係會有即係踐踏啊，即係人踩人嗰啲意外嘅。咁而家咧，連對面咧賣服裝咧，好似突然間變到好冷清喎。咁梗係啦，燒過一鋪之後咧，好多都要檢查下嗰啲消防得唔得啊，又或者重新核准過嗰啲消防先得噶嘛，係咪？咁而家咧，以往都冇咁冷清啊，呢幾間鋪。佢係點樣咧？其實成條街都係賣衫嘅。咁最主要嘅客源咧就係批發。咁有啲客商喺外地大灣區
譬如話開平咁先算啦嗬。咁啊佢有個服裝店喎，賣女裝嘅喎，咁佢去邊度攞貨？唔通去好遠攞貨咩？梗係嚟廣州嘅啦嘛，係咪？咁嚟攞貨之後咧，咁咪攞翻老家賣咯。咁因為佢哋嗰啲鋪租唔係好貴嘅啫嘛，咁啊老家嗰啲人咧又覺得啊呢啲好時尚啊，咁久而久之咧就會有越嚟越多人過嚟買衫咯。咁啊最遠你外省都得㗎，係咪？就由好多批發市場形成嘅。嗱，譬如啊對面咁先頭，我哋又見到有一個啦，呢度又有一個啦，但係咧真係好似冇以往咁居水馬龍。然之後狀元坊依家咧，亦都係變成嗰啲服裝嘅倉庫咯。喺以往咧，人民路呢一段、人民南呢一段咧，主要係賣戲服㗎。咁大家奇怪點解要賣戲服嘅咧？係演大戲嗰啲戲服啊！最出名就梗係狀元坊啦，附近都有好多嘅。咁時至今日咧，就變咗賣嗰啲衫啦，即係嗰啲時裝啦。咁啊嗱，生意咧確實真係冇之前睇咁興旺啊！呢條路咧根本行你都行唔到啲電動自行車咧飛嚟飛去啊！依家咧都仲行得到咯，係啊！咁然之後咧有觀眾可能會話：喂，會唔會即係生意差咗？我可以同大家講，保證唔會，因為就算疫情嗰陣咧，嗰啲人咧即係都係要出貨，都係要賣貨，即係講難聽啲，冒死都要賣嘅。好多人咧，成個商場封咗咧，都係攞啲貨出嚟賣嘅咯，嗱，呢度有好多打包嘅鋪頭啦，呢度仲有一間賣戲服嘅添，仲有㗎。咁有啲咧直頭將嗰個工場咧擺埋喺呢度啊，但不多嚇，一兩間咁咯。有好多客商咧嚟到攞貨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將自己一啲特別嘅配飾就做埋上去嘅咁咯。咁啊呢度咧就更向終端零售，即是話如果你想攞貨咧，直接嚟到呢度都揾得到。哇！嗱，而家多咗好多呢啲啊，直接喺度做埋生產啊。咁啊，除咗呢度最出名嘅，當然就有中大啦。即係怡樂路啊嗰邊嗰啲咧，嗰邊又會更多廠房咯，嗰度就更多係面向一啲大型嘅批發嘅公司嘅。到呢度咧，我哋開始見到啦，之前火燭嗰棟樓啊咧就係斜對面嗰度，而家圍住紅白藍膠布㗎啦。咁啊出咗事，肯定係而家唔會俾佢做生意住㗎啦，邊有咁快啊？其實喺嗰條路仔咧一路穿出去咧，係可以去得到上下九步行街嘅，十寶路啊，咩杉木欄路嗰啲咧，嗰度咧堪稱啊整個廣州咧最繁忙嘅一條路之一啦嚇，唔好講全部啦，就喺呢個兒童公園嘅對面咯。冇錯啦，就係呢度龍城服裝交易中心，咪就係呢度火燭咯嚇。係啊，佢真係冇花鳥魚蟲市場咁好彩啊，又死人。因為點解咧？佢有倉庫嘅，咁啊倉庫可能分咗好多格啦，嗰一格嘅倉庫咧，咪一燒着咗，走唔甩。唔知話花鳥魚蟲市場，即係雖然燒起身都好大鑊，但係嗰度咧起碼佢冇咁密閉啊。大家諗下一個服裝批發嘅倉庫，佢啲貨架冧到好高，勉強一個人入得到去嘅啫嘛。真係不幸啊！呢度咧係即係車梗係唔得啦，即係4個轆就梗係要睇燈啦。基本上咧係冇人睇燈㗎。嗱咧呢條紅燈邊個睇嘅啫？係望都唔望㗎。係啊，即係佢都會望下啲車咁咯。又或者3條靚女坐埋同一個電動自行車。呢度咧就堪稱全廣州最繁華嘅路段就冇之一㗎啦。喺鏡頭嘅正前方一路過去咧，仲係一德路添，係咪好精彩嘅？過唔到，同埋呢盞紅燈唔知點解等咗咁耐都仲係紅燈。過嘅人咧，違反交通規則嘅人咧，我諗起碼都有20個都有啊。終於轉燈，近距離睇下呢度變成點啦。
就係上邊嗰度火燭啊，燒着咗啊！嗰度咪倉庫嗰度咯。嗱，連嗰個交通燈咧都遮咗一半去啊！係咪好熱鬧？好多人咧？我先頭仲講會唔會有火災，所以生意變差？我可以同大家講唔係嘅。你睇呢條路，因為如果咧，我成日講啊，如果你揸車喺廣州啊，行咗幾條路咧，你係當畢到業㗎啦。呢度係其中一條咯，嚇。精彩到非常。咁我而家行緊呢條路咧，就和平東路啦。咁我會一直往前行，然之後穿過康王路，咁啊翻返去實家子嘅。喺呢度咧係會見到好多穿着好時尚嘅年輕少女嚟買衫嘅。咁大碼 model 都有嘅喎。但係佢哋係會專門帶埋啲 model 過嚟揀衫㗎。我而家企緊呢度咧，呢一堆建築物咧，其實就係當時火燭嘅時候咧，都有牽涉過呢部分咁樣，就冇燒到過嚟咁大啫。過後咧生意照做，咁然之後咧呢邊咧又整緊路，哇！精彩到啊！如果真係要揸車咧，過得到呢條路咧，咁啊已經係好叻㗎，真係好叻。大家見到㗎啦，就係呢，仲有咧，呢啲鋪租一啲都唔平㗎嚇，係一個可以係去到好驚人嘅數字嚟嘅。外邊呢啲鋪頭幾十萬一個月都唔出奇嘅嚇。睇下咁樣整水管，做少一個月生意，真係命都俾埋你啊！啲老細話。睇下上邊嗰啲騎樓屋咧，呢啲都唔算騎樓屋啊，因為冇騎樓㗎。但係呢啲舊屋咧，都係好有民國風，好與眾不同，同我哋先頭見到嗰啲咧係好唔同啊！上邊嗰啲窗花啊〜陽台啊，咁啊時至今日咧就已經變成係全部都係賣服裝嘅鋪頭咯。咁而家我行緊呢度咧都仲係和平東路。咁如果講到最繁忙，應該就係呢一條路啦。咁啊其實就算過隔離嘅杉木欄路啊、長欄路啊，都係好熱鬧嘅，就冇呢邊咁水泄不通啊。呢段已經好咗㗎。有時候咧巴士過咧都完全過唔到嘅。不過再往前行咧就已經係康王路啊，咁我哋喺嗰度前面往右轉過去會合老婆。呢度咧係做緊一個水管嘅工程啊嚇，仲掘穿咗條渠添啊！但係又似係有計劃地掘穿嘅喎嚇，灑數咁樣喎，因為好少見啊。佢可能咧唔想話停咗啲水啩嚇，所以咧搞成咁咯。肯定係掘穿咗啦，你睇下噴到，路咧呢邊就咁亂㗎啦，冇辦法㗎。仲要呢條路咧已經係單行線嚟嘅，電動自行車啊、貨物啊、商戶啊，搞到亂七八糟。呢我哋又匯合咗啦！我哋喺華林寺地鐵站出嚟，啱先仲行過荔灣廣場，咁啊裏邊啊唔多講啦嚇，好多古仔。不過咧要講嘅係裏邊而家好旺好熱鬧啊！我哋而家咧就打算去清平飯店嘅舊址緬懷一下，都帶大家行下睇下呢度應該係屬於下九路嘅，冇錯，下九路啊嗰度寫住啊嚇，唔係我特別醒，我經常咧會將下九路同上九路撈亂嘅，只係近人民路嘅就下九路咯，係。下次又唔記得㗎，不得不提嘅就係咧，
呢個上下九步行街，永遠都係咁多人㗎喎嚇。即係呢啲叫無形資產。其實好老實講啊，有咩買啊？呢啲邊度冇啊？係嘛？都係要嚟啊！我見到好多遊客啊，遊客啦係嘛？咁後邊又有遊客啦。老婆喺度講緊，呢度曾經一間鋪等於二沙島一間別墅啊嚇，係啊，咁啊就已經變成咁啦。咁啊商業區嘅轉移都係好正常嘅。我哋咧去清平飯店之前咧，先嚟緬懷下呢塊牌先，係啊，仲留喺度㗎。我就冇幸話食過啦，細個就唔知咩味道啊嚇，但係應該都唔差吧。往前行咧，其實就係我先頭經過嘅人民路啊，咁啊兜咗個圈嘅。喺鏡頭正前方呢度過去呢度係光復唔知中定北啦嚇，光復中啦。過到去咧就係、去到先頭咧，我哋賣衫嗰度咯。我睇見咧好多人咧都拎住啲衫嘅，有幾多後生仲知道清平飯店4個字？唔知㗎啦。清平飯店係簡單睇過之後咧，我哋去清平飯店食嘢啦嚇。喺呢度往前行，我哋而家行緊呢度光復中路。光復中路又有段古喎，嗱我已經唔記得咗個號碼，應該係第6鋪嘅，考下大家。我之前都講過，嗱我哋經常會聽到第18鋪、第10鋪，咁有好多咧喺 number 係唔見咗，究竟去咗邊嘅嚇？咁其實係有嘅，譬如話第6鋪，其實咧就係光復路呢度啦，咁啊大概附近啦嚇。譬如話第8鋪，咁第8鋪喺邊度咧嚇？咁啊第9鋪又喺邊度咧？其實我都唔知，但係我係知道第6鋪其實就喺光復路呢度㗎啦。附近嚟講咧，光復路咧又算得比較安靜嘅，都有少少服裝批發嗰啲鋪頭嘅，做下倉庫，但係就稍為遠離咗咯。同埋佢哋呢度都有啲眼鏡鋪嘅，但係同人民路比起身，又肯定係冇咁熱鬧㗎啦。光復路呢度啊嚇，以前咧就叫第6鋪啊，咁點解要光復路咧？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就係民國嘅時候咧，光復大漢河山嘅意思，所以將呢度叫光復路，就係咁解啦，冇其他意思。又嚟睇下樓價，咪1000零蚊啦。單間新光廣場貴喎，3000幾。光復大廈4000幾5000。呢啲咧就係附近嘅租盤。即係可能嗰啲咧，好細間嘅。係。有啲係倉庫嚟嘅，嗱倉庫啊，啱先講嘅洋行路啊，租到6000蚊個月倉庫嘅。轉嚟到呢度，即係原先都唔知嗰度咩路嚟，原來就係逆行啊嚟咗。之前都帶大家嚟過呢度嗱，就係呢個阿姨賣齋燒鵝呢度咯，最出名啊！上次我哋就喺度買齋燒鵝食，買你試下齋燒鵝，我唔食啦，我食過。咁啊行到路尾咧，仲有腸粉食嘅，咁呢度咧一路行翻出去咧，就已經係龍津路啦，係啊。綠豆沙食唔食啊？5蚊，5蚊半，芝麻糊，係啊。呢度咧就係榮華樓啦，勁唔勁咧？我哋行呢個方向，正前方呢個方向係嘛？係啊。哦，係，冇錯，行呢邊嗱，一路往前行就係龍津路啦，係。大家一路有睇我哋影片都知道，龍津路咧已經係一條好窄嘅路嚟嘅。逆巷裏邊咧仲窄啊，咁啊行到後段會闊落啲嘅。咁但係咧好多巷咧都係四通八達。今日話行咗好多巷啊。嗱，譬如喺我左手邊呢條巷咧，其實可以出得翻嚟。啱先嗰條路咧，我哋想食芝麻糊唔食，點解咧？其實想試下呢個薑埋奶啦。沙灣薑埋奶喺廣州咧，老城區咧，佢真係可以算得上數一數二嘅。薑埋奶以外咧，其實佢哋都好多嘢食嘅，咁啊有薑汁湯圓都有嘅，怕唔怕食完之後但係食唔落靚雞？其實都冇乜所謂嘅。
呢邊就薑埋奶啦，12蚊就係咁啦。仲有雙皮奶都係12蚊嘅，鳳凰奶糊都好喎，14蚊。哇！我哋嘅嘢食到咗啦，都係要熱㗎。鳳凰奶糊，佢係不停攞隻手攪㗎，落啲蛋黃落去。咁至於呢個咧係薑撞奶，沙灣薑撞奶，個羹咧會浮起身。黃奶糊嘅價格係14蚊，薑撞奶係12蚊嚇，唔平但係靚，同埋可以叫少甜咯，就唔係好甜嘅，幾好。因為好熱，根本食唔到。但係咧呢啲美食咧，你係唔可以要凍嘅，因為咧佢係現場製作即做嘅，根本唔存在什麼預製嘅係嘛？冇嘅。咁啊，如果係想食翻到話真材實料嘅，一定係嚟呢度啦嚇。其他嗰啲咧，即係冇辦法啦嚇。旅遊區都係預製嘅，不過咧就要等一等先。老婆話：我呢個奶味仲濃喎，我呢個係鳳凰奶糊啊！真係小甜係唔濃。我覺得我唔知佢係咪落蔗糖都仲好嘅。我怕佢係嗰啲粟米糖漿咧，即係汽水裏邊嗰啲嚟，爭啲講流口啲。汽水裏邊嗰啲砂糖咪好咯，砂糖先好啊，蔗糖或者砂糖，最怕係粟米糖漿嗰啲。唔係啊，嗰啲平啊嘛，同埋穩定啊嘛。啊！有一陣奶味喺後邊，有好多老食客咧專程過嚟呢度食啊！隔離台靚女咧，仲話今日手勢好似爭啲。係啊，係。唔夠薑。係，我唔知唔夠咩，我邊係識得㗎？係真係冇凝固得咁結。啊！呢啲咪冇預製㗎啦，但係都好夠辣啦。係夠辣。夠辣。咁佢哋啲薑咧係嗰個榨汁機咁樣一滴一滴榨出嚟嘅，喺門口咧仲可以見到好多嗰啲薑嗰啲渣嘅，話呢個仲好食過薑撞奶，夠結啊！薑撞奶啲啊，韓國嗰啲係啱啊！老城區先有啲咁嘅感覺嘅，門口仲有兩隻貓添。咁我哋而家去簡單啲買啲餸，買完餸咧就過去食飯。咁啊就喺楊濤廣場嗰度嘅啫，即係我哋成日去嗰個龍津路市場隔離咯。行翻嚟康王路應該係中路啊。先頭咧，我哋影片咧開始咧，咪即係喺後邊咯，其實好方便嘅。咁啊經過多方考慮咧，而家差唔多6點啊5點半過咗，咁啊去食咗晚飯先啦。食完晚飯我哋再試場咯，咁樣會冇咁多人，同埋唔知有冇得平嘅汁。同埋咧，我哋嘅計劃啊，聽日咧係會陽光嘅，咁所以其實唔使買好多餸。再往前行就係我哋經常去嘅陳家祠地鐵站咯。咁啊呢度咧就康王中路啦。哦，就係呢度。嗱，佢哋寫住係清平飯店。咁啊外邊一行出去咧，就已經係地鐵站嚟嘅，陳家祠地鐵站嚟，好方便嘅啫。應該係 C 出口咧。我哋咧驚冇位啊，都係早啲嚟。而家過咗5點半無耐咯。呢度上去2樓。啊，清平飯店以前就係生產煙仔嘅地方咯。啊，依家咧就變咗清平飯店啦。咁都好嘅，都係廣州老字號，對面好多餐廳啊，都係方便嘅過去到。樓下又有賣嘢飲嘅，係啊，多人嘅。咁咧呢啲咧應該又可以算是為老字號網紅店啦，係咪咧？都多人喎，有肯定有位嘅，不過就要攞號啦已經。有冇咁火爆啊？要等位。我哋咧攞咗位啦嚇，咁咧要等，仲要等幾多？等五個 number。呢度咧已經要等位，好多人排住隊。不過我哋都係會喺度食㗎嚇，我哋唔會揀其他地方。咁啊好處就係有得手提電話排隊咯，睇到自己等到幾時。早知早啲喺手機攞號啦，我真係諗唔到咁火爆㗎嚇。個老婆話冇位喎，會唔會我都係邊有可能㗎？係咪先？點可能㗎？但係竟然冇位。咁我哋去市場買啲餸先啦。我哋要圍呢個煲仔粥人多啊！諗唔到咧，清平飯店仲多人，仲火爆。我哋就喺呢度行翻出去市場買少少餸先。至於我咧買餸就唔多影啦，因為咧要睇住呢個號碼。
咁啊，大家而家睇住啦嚇，而家係1751。九啊！依家未啊，佢一路都未撳掣啊！佢因為嗱點解咧？因為而家啱開飯咋，你起碼食一個鐘一啲人係咪先？我估應該1個鐘就差唔多噶啦。咁佢有啲咧就想搭台嘅啊，所以其實亦都唔使咁急喎，我覺得。等1個鐘差唔多，又嚟到龍津路買少少餸啊！買餸係我哋日常嘅生活，所以咧都係會記錄低佢嘅。亦都俾大家睇下咧，究竟啲物價變成點咯。早幾日我喺邊度啊？喺番禺啊，見到啊，竟然有5蚊雞又係咧，就打算係買啲水果嘅。咁啊，因為差唔多到端午節啦，亦都會見到有好多粽賣咯。至於端午節去邊度飲食咧，我哋都係唔知嘅。不過先咧就會去到呢個兒童節先嘅。香港唔同啊嚇，兒童節咧香港係唔知點解嘅。其實咧兒童節國際兒童節係6月1號嘅。如果我冇記錯，好似係連美國都係6月1號嘅，但係香港唔係，好得意啊！咁啊，但係呢個唔重要啊嚇。過幾日就已經係兒童節，應該好似係星期6係嘛？係啊。繼續往前行，我哋唔入去菜市場嗰部分㗎。考慮到過幾日，我哋都去陽江啊，係嘛？我哋會買啲水果，我擺喺屋企啊，等個女自己慢慢嘆。咧話説早幾日咧，咪影片大家睇到啊，我姑姐咪結婚週年嘅，咁啊我爸媽咧就翻咗嚟廣州啊，有佢屋企咧睇住個女，不過我哋咧就可以玩得盡興啲。呢隻種啊，好啊，鹹肉粽。佢又唔算好大隻，係啊，收市有咁平嘅，平時賣10蚊10蚊4隻。5蚊一隻。你食啊？自己熬嘅豆嗰啲豆沙唔係話唔係啊，入邊有熟鹼嘅咩？熟鹼甜甜地嘅咧豆沙。唔係有㗎豆沙嚟㗎。係而家有嘅，你真係係咯。好食啊！嗱咧講住啊，端午節咧又買咗袋粽啦嚇，唔知好唔好得過芳村啊肥姨嗰度啊？呢度用咗20蚊買咗6隻粽。一個可唔可以帶多個計？你攞一個唔得喎。上咗嚟啦，好火爆喎！真係仲火爆過樓下食粥嗰度喎，真係全場滿座嘅喎。而家係6.3嘅，真好彩啊！我哋上到嚟見到好似係我哋 A9 啊嘛，咁跟住咧佢好似係唔知嗌到 A6啊，我話快啦快啦，咁然之後咧一路跳到我哋 A9 啦，即係換言之，我哋上到嚟之後幾乎冇等過嘅，連想揾張凳坐下唞下等下先啦，都冇咁嘅機會啊！咁啊，但係咧入到嚟就張台係會比較細，包都唔會安排一張大台俾我哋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堪比早幾日咧，我哋茶餐廳嗰張台咯。呢度梗係食清平雞啊，個個都係為咗清平雞而嚟嘅啫。老婆喺度點緊單，咁啊清平雞我啱先見到78蚊半隻。應該係咁啦嚇，肯定要啦。終於又嚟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啦。咁首先呢個就係呢個清平雞，78蚊半隻，首本名菜啊！我諗咧，如果你話講到廣州要揀一道菜出嚟最出名嘅，係呢個都唔出奇。係啊，咁啊第二個咧就下邊有黑松露燒鵝啦、脆皮乳鴿啦、豉油雞啦、叉燒。正常啊，呢價錢都，哇！呢個勁啊，茅台遮黃鱔，咁啊應該係冇酒精嘅，因為已經揮發咗㗎啦嘛。加入購物車，88蚊一嚟啊！意想不到黑醋骨，應該係酸甜骨啦。係，仲有炒麵都唔錯。老婆講緊，佢已經睇到隔離台要炒麵啦，就有涼瓜牛肉啦。因為唔要嗰個追線都成日食。苗味聖女果，老婆話唔要追線，好，我揀翻佢，係啦。我揀嗰個其他咪。咪就有小菜啦、豉油雞啦、燒腩仔都賣晒啦。哇！個系統仲冬瓜，呢個時候食冬瓜都好喎。瑤柱火腩炆水瓜，仲有冇冬瓜？炆水瓜。鴨仔菜好啊，瑤柱火腩炆。咁啊，再要個炒麵咁咪得咯。夠咯。係啊，我就唔食啊，還唔食啊，睇下都好啊。九轉大腸78，太多嘢食啦！一路睇一路喺度諗緊其他，有少少風格似陶陶居，係。
即係都係廣府菜，但係包裝過嗰種感覺嘅。價錢大多數50零蚊咯，最平啊嚇，貴嘅就60-70啦。咁啊，再要個炒面咁就差唔多啦吧。哇，後邊都多嘢食喎，有牛仔骨88，墨魚餅56，都好啊，墨魚餅啊。炒米粉炒面，我哋叫佢炒面係嘛？呢個炒面咧，咁樣嘅，就咁啦，清清地。成烏龍嘅。係啊，不過落咗單就算啦。因為其實咁嘅，我啱先撳咗一半咧，咪個畫面跳咗出去咧，我跑去上次咁樣去食嗰個茶餐廳，突然間佢話賣晒菇青，嚟呢度清明雞菇青，我使乜嚟清明雞食啊？其他餸，我就係為咗清明雞嚟嘅啫嘛。其他餸，因為我哋咁近，下次等佢唔係啱啱開業最火爆，再嚟都得嘅啫嘛，係嘛？咁啊，等嘢食嚇。咁啊，先頭咪講過話清平雞咧，係廣州可能會係最出名嘅味餸嘅。咁其實從幾時開始咧？原來從80年代開始啊。先頭老婆都仲講緊話會唔會好耐歷史啊？有成100年啊，其實冇嘅嚇。反而其他茶樓就歷史會耐啲，因為始終可能80年代開始物質開始豐富咧，先至會有食翻雞啊嘛，係咪？咁佢哋最出名就白鹵水，而清平雞咧演化出嚟咧，亦都有幾間餐廳做雞嘅係好出名嘅，即係清平雞嗰啲師傅出嚟做嘅。咁啊，包括一心雞都係嘅，清心雞又係嘅，有聯都係嘅。咁啊，會唔會嗰啲徒弟都咁勁啊？清明雞呢度有好不得之料咧，唔知嚇。清明雞喺廣州唔講呢度啊，剩得唯一一樣嘢就係啱先我哋見到嗰塊牌啦嚇，嗰塊真係唔拆得㗎。除此之外咧，專程行過去拍㗎，我哋兜遠去拍㗎。如果唔係康和龍一路行就到啦呢度啊，真係咁啊，睇下有冇咁值得緬懷啦嚇。咁同埋咧，仲有件事情咧就係有網友啊咁啊發咗啲相俾我睇，話咧佢哋已經去緊大三元食啦。咁有機會我哋又再翻去大三元試下啦。咁啊群組觀眾發出嚟嘅，我就唔講係邊個啦，係咪？但係咧到時一定要早喎。佢都係喺翻長堤大馬路嗰度開業喎，即係原址仲保留到。大三元我講嚇，呢度保留唔到原址。係啊，冇辦法啦，價錢都唔平喎。唔係保留到都好難去啊！哇，118蚊半隻太爺雞啊！呢個，真係誇張啊！揾機會啊，揾機會去啊，係啊！大三元就老一輩會更喜歡嘅。清平雞咧就我哋父輩嗰代好，應該嚟講大三元咧，如果係有咧就阿爺嗰輩，但係咧如果係清平雞咧就我哋爸爸嗰輩，清平飯店咁咯。大三元就有幸我就曾經喺國企做嘢嘅時候經過佢門口，當時仲未拆嘅，睇住佢個天花都仲好靚㗎。咁啊依家咧就好似係原本個老闆嚟做翻咯，但係就唔可以再用翻大三元嗰個名咁咯。唔記得啦，係啊，咩優記大三元啦，好似叫做係萬換清平雞，終於嚟啦！咁啊呢度係半隻嚟嘅，78蚊，大家覺得性價比如何？我先揀過我最中意嗰個部位。其實咧，我都好耐冇講過，如果呢個部位煮得好食咧，個雞都唔會難食嘅。同埋仲有咧，有時候話要睇啲雞阿師傅有冇心咧，仲有冇睇佢有冇鐮刀。即係斬開成抽夾位嗰啲咧就唔得嘅。呢啲生咁嘅啫。係啊，再加少少薑葱，咁樣雞胸肉好食。嗰啲係俾啲外省人食。我諗住你可以啊。可以啊，係啊，比想象中好，唔係淨係得個名，應該咁講啦嚇。半隻都幾滑。有味嘅，咁但係咧都有少少鐮刀啊嗱。呢啲咧唔同嗰啲小店賣38蚊咧，我冇乜所謂嘅。賣78半隻咧，我係梗係要挑剔多啲㗎啦。碟都係凍嘅，係，因為清明雞係要凍嘅。唔係佢要隻碟都凍嘅，碟都要冰過㗎。同埋咧，嗰啲白鹵水都夠味，好夠味，而且我可以接受到再冇咁鹹啊！都係嗰句啦。如果佢賣緊38蚊半隻咧，甚至20蚊半隻咧，我好滿意啊！
咁啊貴啲雞要求高啲，好正常嘅而且咧最好喎，係咪？呢部分咧就咁嘅，肯定會有少見血嘅，又靚嘅先至。佢已經算少嘅啦。嗱，睇下呢部分咧，已經算少，有啲真係滴住出嚟嘅。唔見血都唔啱啊！唔見血唔得啊！咁同埋仲有呢度，佢咧都係會有少少啫喱狀咯，佢啲雞油、雞嗰啲肥膏啊，但唔會話好多。同埋咧正宗嘅靚嘅清平雞咧係用清遠雞、清遠麻雞嘅，3斤左右就最靚㗎啦。水瓜火腩煲，乜唔係要黃鱔嘅咩？冇改咗啦嘛。我改咗啦，我都唔記得啦，勁喎！咁啊，以後咧我啊唔會再叫咩煲㗎啦嚇，我就叫煲仔菜嘅。嗰啲水瓜大隻嘅，我哋琴日買過嗰啲水瓜咧，翻屋企煮咧，因為啲品質唔靚啊，又平啊，都係咁啊。喺呢度咧少少變黑，呢度係咪？真係攞個放大鏡嚟睇啊嚇！咁嘅價錢喎，咁同埋佢有打芡，呢樣係比較有趣。我哋而家喺廣州咧，我哋食過啦，食過咁多啦，雞最好即係嗰幾間啦，九記路邊雞啦，一心雞啦，仲有向群啦，嗰幾間咧。我唔可以講話究竟邊間會更好，但係咧已經喺嗰一列喺嗰一紮裏邊㗎啦。好食啊！嚟講叫做第一梯隊咁啊可以咁啊。至於你話邊個先邊個後，飲食啲嘢你好難講邊個好邊個唔好㗎嚇，邊個講口味㗎嘛。漢堡包有人中意落芝士，有人唔中意落芝士，咁解啫嘛。梗係落芝士好食㗎啦。過兩個冇骨嘅部位，我想試下夾嚿骨多啲嘅。雖然我食咗個雞髀嗱，我又試下呢嚿啦，啱先都夾過啦，係咪？佢嘅雞肉更有咬口，同埋有雞味，但係就相反咧，佢就冇咁滑嚇。嗰啲雞肉我講，咁啊睇你點樣取捨嘅啫。你要啲嫩啲嘅雞，咁啊易滑啲咯，係咪先？但係冇咁多雞味咯。佢就用咗一啲更有雞味嘅雞，同埋個皮都夠爽脆。係啊，佢要用冰塊嚟令到佢收縮翻嗰個雞皮啊，所以咁爽脆嘅。講古仔嘅時候啊，點解話我哋廣東人好多嘢都行先一步嘅？當時係80年代啊，咁啊我哋諗到用啲冰塊令到個雞皮更爽脆。咁你試諗下，如果物質唔夠豐富，雪櫃都冇，邊度去揾冰塊啊？係咪先？講明咧，我哋廣州人、廣東人咧，好多嘢都係有咗好嘅物質嗱，先至創到呢啲美食出嚟噶嘛。味都有味。我老婆仲喺度欣賞緊啊！我話試下呢個水瓜煲啊，咁啊因為想食啲蔬菜，又唔想一咁普通嘅啫。座咧喺度見到好多客人咧，都係我哋爸爸嗰一輩嘅，睇個樣啊！佢嗰個年代咧，物質條件稍微好少少啊，又或者宴請啲客人啊，咁你有得揀咧，嗰啲大飯店梗係清平飯店啦，係咪先？食嘅靚雞啊，都幾滑呢個，仲有個火腩嘅。嚿火腩嗰個皮仲好脆喎，係啊，呢個清清地都幾好。跟住有話唔終於嚟啦！喺我哋斜對面咧，嗰台客咧嚟咗直超過10分鐘㗎啦。咁咧，我哋見到好耐都未有人嚟喎，會唔會真係一種營銷手段？就話寧願啲客人喺外邊門口等一等，營造一種氣氛。即係飢餓營銷啦！以前賣水果手機嗰種咧，係嘛咁咯。而家終於坐低咗啦，怪唔得先頭我哋一上到嚟爭5個號啊定4個號嘅，一嚟到我哋話 A9啊，咁即刻嗰個妹妹啊撳到 A9 啦。又炒麵亦都到埋啦，有火腿絲嘅，仲要咁大條添。咁啊炒麵係我中意嗰種呢種唔會係碎到
夾唔起，但係又係碎嘅麵嚟嘅，唔係話嗰啲搭住嗰種咯，同埋張台真細，好熟啊個麵，佢又唔會好硬喎，都會好細份㗎嘛。係啊，又唔會好油喎，啲味又夠喎，咁樣嘅喎，係咪啊？幾好，我好中意呢個麵。唔係話撈嘅啫唔係撈嘅喎，係啊，一樣有嗰啲撈。係啊，係真係炒出嚟嘅喎。如果你朝頭早食嗰啲咧，酒樓食嗰啲就會撈嘅。多數都係撈嘅。多數都係撈嘅。味道好滿意，但味道以外嘅東西咧，佢收得咁嘅價錢咧，可以做得再好啲。咩小問題咧？我哋都接受到嘅，可能因為舊廠房嘅原因咧，冷氣唔算好勁。咁第二個咧，上菜係會慢啲啊，可能客人比較多啦。但係慢冇問題，好過好馬虎是但擺低好過啦。呢個冇問題，我哋都接受到。冷氣就坐下會舒服啲嘅，好啲咯。我哋跑行嚟啊！同埋我哋之後都跑住過嚟啊，其實係啊，因為落雨啊嘛。咁啊，同埋逼唔逼夾呢啲就你俾得再貴啲咧，就可以坐得舒服啲嘅。最終埋單咧係176蚊嘅，咁啊正常價錢啦，老字號寫有咁嘅地方喎嚇，地理位置係優越嘅，近地鐵站係幾方便，唔錯。都係時候翻屋企啦，不過咧可能佢哋餐廳啱啱開張迎客，好多客人對佢趨之若鶩。清平雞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坐得比較逼碟啲，同埋啲服務始終佢哋俾心機做，但係始終咧真係應付唔到咁多，冇辦法啦嚇。咁值得一試，係啦，值得一試，冇錯。幫忙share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哋點個 like 啦嚇。下集見，拜拜。